今日帶大家去尖沙咀 L4 出口一間好隱世嘅居酒屋，中木黑，隱世到連個入口都隱蔽個人。喺地牢3樓啊，真係唔係咁易揾到。到嚟咧，仲見到唔少日本人。訂位好有誠意啊，有埋你個名。一坐低食咗呢個最近半價優惠嘅和牛三文治先啦。哇，呢個好好食。星期1到星期3嘅呢度有6張睇牌咁，抽到幾多我哋就筆幾多學咁咯。真係，幸運女嚟啦！哇，大佬嘅，哇，仲未完，我都唔記得分到幾多斤啦。Oh my god！哇，爆到咁樣，醬真係冇嘥，真係好食到少少都唔流。呢個鹽燒起之翅，慢慢燒足9個字，唔好講笑，真係外脆內軟。今晚就高潮啦，打年糕表現。香港電力保持者啊！呢隻飲落有花香嘅來樂呢，香港係揾唔到嘅。哇，真係有花香喎！加咗氣嘅清酒真係第一次飲，感覺比平時飲 Sake 更加清新。佢每道菜嘅味道呢，非常之平衡，唔會太濃味蓋過咗啲 Sake，仲有視覺享受。每一啖食落去呢，配酒呢係非常之好，好似呢個魷魚配乾醬，白汁海膽、三文魚子通粉，超級新鮮嘅刺身，慢煮牛肋肉。你又會唔會嚟感受喺度嘅氣氛啊？